香港朋友仔，今日來到我哋旗杆新城嘅核心板塊，睇個保利天棍啦，140萬就可以立低4房單位啦，首期10萬就可以上車啦。樓下就有一個中港直通巴士站，旁邊就係地鐵站啦，然後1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 Costco 同 Toll Park 嘅衣食住行，非常之方便。跟住我哋鏡頭睇下你嘅屋苑係點樣先。上到屋苑我睇翻呢個單位啦，朋友仔，呢個係107平方可以做到4房2衛嘅單位噶啦。咁一入到眼嘅係我哋一個中西合璧嘅一個廚房。咁呢度做咗個中島台嘅。咁啊睇翻我哋入門嘅話，呢度都一個玄關位嘅，佢做咗好多嘅收納。咁呢度都係可以放一個鞋櫃嘅地方。咁啊睇翻我哋個單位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個客廳咧，前方嘅視野係可以望過成個旗杆三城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嘅一個視野都好開闊、好開揚。呢個客廳咧都放咗一個6到8人嘅梳化位嘅，而且我哋呢間房都係可以變成一個功能間嘅。咁啊你可以做一個睡房啦，又可以做一個茶室啦。咁啊睇翻我哋入邊嘅另一間睡房啦。咁啊呢個係做咗個 BB 房嘅，睇起身非常之溫馨嘅。咁啊呢度都係仲有一間房嘅，呢個陽台都係就係1/2嘅面積，非常之舒服。睇翻我哋個客廁做咗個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啊睇翻我哋主人房啦，呢個主人房非常之大氣，哇！而且個飄窗位都俾到好大，而且佢個後廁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啊睇翻我呢個單位咧就已經係介紹完啦。咁啊呢個單位咧係我哋旗杆三城板塊當中嘅一個核心嘅單位啦。依家140萬就可以立低啦，首期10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啊香港朋友仔睇到咁靚仔單位有冇興趣啊？如果有興趣嘅嗱先揾我啦。